偉基情。喺一個尋常嘅晚上，我哋相約咗喺一間高雅餐廳裏邊。仲記得當晚餐廳裏邊燈光相當之柔和，程度就好似你擔高頭望上天上邊，你突然間見到一條條嘅曙光散落地下一樣。喺空氣之中彌漫住四處食物帶嚟嗰種香味，耳仔邊亦都聽到好柔和、好輕柔嘅爵士樂。我同你坐咗喺靠窗嘅位置，我本來覺得呢一個係我哋一個甜蜜嘅約會，我哋相識咗5個年頭啦。但係我發覺餐桌上面有一種講唔出嘅凝滯，食物嚟到嘅時候，大家只係顧住望住食物，一句對話都冇。而對話之中，好可能稀少，但係變得僵硬。每一次都似係我開口先嘅，就好似咧要擊破一啲沉默嘅空氣，但係呢個氣球就好似貼上咗膠紙一樣，永遠都篤唔爛，整個氣氛就凝固咗喺嗰度啦。差唔多食到甜品嘅時候，你突然間開口，聲音帶點低沉，就係呢6個字：我哋分手好嗎？我有少少嘅驚訝，我就係咁好靜咁望住佢，到底我係預料到啊，定一話好天真咁諗住慶祝我哋5週年喺埋一齊咧？呢段關係就好似一塊慢慢凝固咗嘅冰塊，然後突然間喺溫暖嘅地帶，就好似龜裂一般，整塊嘅冰塊要撕裂。再多嘅溫度，再多嘅柔和，再多嘅爵士樂都好啦，好似無法修補呢一個裂痕。大家沉默不語咁樣食完甜品，然後我叫咗埋單，接住你就去咗洗手間。當你翻轉頭嘅時候，拎起手袋，轉身，一句話都冇講，就真係連再見都冇講，就離開餐廳。我雙眼望住你，一路咁行近餐廳嘅門口，然後你個背影離開咗。呢一刻喺我台上面，一杯嘅冰水嘅冰塊突然間裂開，冰塊撞到杯嘅聲音，發出咗清脆嘅聲響，就好似為咗呢段關係響起咗最後嘅一首歌。
我將呢一杯冰水一路冇停止過，一口氣咁樣飲晒，進入我心底裏邊，希望凝固咗我呢一刻嘅感覺，好似保留咗唔想再傷害嘅感覺，都好可能另外一方面想將自己嘅心冰封起嚟，永遠都唔想再融化啦。